我哋睇一睇2025 DSE 嘅第5題 MC 題目。呢個咧係關於嘅mole concept 啦，同埋 metals 嘅嗰個 topic 嘅。題目講到 silver can be extracted from silver sulfide。然後如果佢個 percentage 係85%，究竟要幾多嘅 silver sulfide 先至得到15 gram 嘅 silver 咧？咁有兩個 concept 要一齊問咯喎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寫翻 silver sulfide。silver 咧嗰個 charge 係一正嘅 ，sulfur 係 S2 minus， 咁所以咧佢最後個 formula 咧係 Ag2S。咁其實同 silver oxide 都好似嘅，因為 sulfur 同埋 oxygen 都係屬於 group 6嘅。咁然後咧佢會 extract 啦，佢就會變咗做 silver， 跟住會變乜嘢啊？係 sulfur 乜嘢？其實呢個都唔係好重要啦，因為咧最緊要就知道嗰個 mole ratio 係一個 silver sulfide 就會出2個 silver metal。咁呢度你唔識寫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想問嘅嘢就係、如果我想得到15 gram 嘅 silver， 要幾多嘅silver sulfide？ 咁但係亦都要留意，本身嘅 extraction 咧唔係100% 嘅。咁我哋而家當咗佢100% 先啦。當咗佢100% 嘅時候，本身個 reaction 需要幾多啊？咁我哋計呢啲數咧，就離唔開一定係用翻嗰條應該要好熟嗰條式㗎啦。Number of moles 等於 mass over molar mass。咁咧，我哋都可以有時有一啲咁樣嘅 presentation 係咁樣寫嘅。嗰個我哋將個 mass 寫喺呢度啦，跟住咧，咁呢個係一啲書亦都會咁樣去用嘅。呢個係 moles。咁我一陣就會示範點樣用呢個三角形圖啦。嗱，如果我哋而家係有咗 silver 嘅 mass，我哋要揾佢 number of moles。咁我哋如果用呢個圖咧，就點樣睇咧？就好似揾隻手指遮住咗呢個，咁你就知道再做法就係將 mass over molar mass。咁我哋將點樣揾佢嘅 molar mass 咧？就將15除翻107.9，咁呢個咧就係佢嘅 number of moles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樣嘢就係、如果我哋要揾翻用幾多 mole 嘅 silver sulfide， 由於呢度 mole ratio 係1:2，咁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呢個嘅比例咧就直接將呢個數除2，就等於呢一個數除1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調一調啦。咁呢一個寫翻個 mole ratio 先，1:2。呢個係我哋想揾嘅 number of moles。我哋想揾嘅 number of moles，我叫佢做 S 先啦。所以咧 S 除1就等於15 over 107.9再除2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呢個 S mole 咧，咁我哋就我照抄翻啦，用個數式嚟表示。咁呢個 S mole 咧就等於翻15除翻2乘107.9。咁跟住啦，呢度我哋就揾到咯喎，係15除翻2乘107.9 mole。好，跟住啦，然後我哋上翻去啦，想揾翻個 mass 係幾多啊？咁我哋就用翻右手邊呢個啦。想揾 mass 嘅話咧，即係好似呢度想揾 mass，下低咧就即係將呢兩個相乘，咁所以咧上邊嘅 number mass of the silver sulfide 咧就將 number of moles 即係將15 over 2乘107.9，再乘翻佢嗰個 molar mass。咁佢個 molar mass 咧就騰少少嘢啦，就係2個 silver 107.9乘2加32.1，呢一個就係 silver sulfide 嘅 molar mass 嘅。好啦，咁我將呢啲嘢查一查先。咁然後我哋就計一計究竟呢個數係幾多啦。15乘咗上面先啦，乘咗括弧
107.9乘2，再加32.1，西括弧，再除2，再除107.9，咁呢度呢，就等於咗所以呢一個mass of silver sulfide 呢，就係17.23 gram。咁係未計完喎？你計完呢，你就仲計以為 B 係答案㗎啦。咁但係而家佢話佢嗰個嘅 percentage 係只係得85% 嘅啫。咁即係話呢一個 reaction 真正個 mass 乘翻0.85% 先至等於翻17.23個 gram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要做多一步啦。就將17.23再除翻，sorry 係85% 啊，就除翻即係0.85啦，咁先至係真正答案嘅，所以再除0.85，咁計到呢係20.27 gram，咁將佢 round off 呢就20.3 gram，所以呢個位呢條真正答案呢係 C， 答案係 C。咁呢度呢牽涉咗兩個 concept 啦，就係關於 percentage yield 啦，然後就 mole ratio 用 mole ratio 揾翻嗰個嘅 theoretical yield of the reaction。完。